大家好。上次講起冰室，除咗紅豆冰之外，其實西多士都係香港人心目中具代表性嘅食物。今次我哋就嚟試下整啦。材料我哋需要油適量啦，2片去皮嘅方包，適量嘅牛油、煉奶同埋鹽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將方包咧搽上煉奶嘅，然後將另一塊方包咧搭上去夾住，將兩塊黐埋一齊。咁我哋將2隻蛋咧就打落個碗度，跟住落少少鹽啦，然後將佢發勻啦。我哋將頭先已經預備好嘅方包咧就浸落去蛋漿裡面。記得要4方8面都要浸透嘅。咁我啱啱咧就落咗一啲油落個鍋度啦。煉奶西多士咧係需要多少少油嘅，因為我哋會用半煎炸嘅形式去做嘅。咁咧大家見到啲油咧有少少細細嘅泡泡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個方包放落去啦。咁記得咧就唔好開太大火啦，大約係中小火去做呢個煎炸嘅過程嘅。咁咧記得就要煎埋呢4個邊邊啦。個西多士炸好咗之後咧，就可以上碟啦。如果加埋煉奶同牛油咧，就更加惹味。煉奶西多士咧就完成啦。如果中意今次嘅分享嘅話，可以 like、share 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啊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